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小菜，就係可樂雞翼啦。食嗰個好開心，煮嗰個都好開心，因為咧好簡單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個可樂雞翼咧，今次咧我呢一個食譜咧就會多咗少少步驟嘅。我自己就覺得好食啲，咁啊睇下你咧自己覺唔覺得係啦？不起密插，即刻開始啦！搞啲雞翼先嗱，咁啊依個雞翼咧雪藏雞翼嚟嘅，我咧就已經咧用呢個鹽水咧就係浸咗佢半個鐘噶啦，咁啊已經係出晒啲污糟嘢噶咯噃。如果你去溝呢個鹽水嘅話咧，記住個鹽咧其實真係要好鹹嘅，因為咧我哋要透一個 osmosis 啊滲透式咧，將佢雞翼入邊嗰啲污糟嘢咧索晒出嚟啊。OK， 咁所以咧嗰個鹽水一定要鹹啲，咁佢嗰啲污糟嘢先可以噴到出嚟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處理下個雞翼咯喎。嗱，多咗咩少少步驟咧？其實咧我哋需要將個雞翼咧就係個底嗰度咧戒兩刀嘅，因為我哋一陣咧要醃嗰個雞翼，而嗰個醃料咧就唔係你平時用開嗰啲醃料。係食材嚟嘅嚇 ，OK， 咁我哋咧搞啲雞翼先，咁啊逐隻咧喺底嗰度咧就戒一戒，唔好戒個面喎，因為咧個面咧要靚仔啲，所以咧我哋就唔戒開佢啦。好，戒開晒之後放翻個兜啦，跟住我哋有啲乜嘢食材嘅醃料咧 ？boom 紅蘿蔔 ，boom 洋葱，跟住仲有 boom 糖芹。嗱呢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就非常之外國人煮嘢嘅方法嘅，甚至乎係法式去醃嘢嗰個方法添。因為咧好多法式嘅餸菜，譬如話肉類咧，都會用呢一個方法咧去醃一醃啲肉嘅。咁樣咧嗰啲肉就有一個清甜嘅蔬菜味喺度。咁啊 up to 你啦，呢一個點解我話同你平時嘅醃料唔同咧？因為咧好多人平時咧就只會用呢一個鹽啊、糖啊、生抽啊咁樣醃一醃咧，跟住就去煮噶啦。唔係唔得，不過咧呢一個進階版咧，其實可以令到一個普通嘅餸菜咧個味道係提升咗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個糖芹咧，我哋點解會選用佢？係因為咧，我覺得個糖芹嘅味道咧係會再濃過西芹嘅，咁而咧係平啲添，所以我就用糖芹啦。非常之好啊！呢一個咁咧，我就唔會用啲葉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啲葉咧會黐住啲雞翼咧就好唔靚仔啦。咁我就咁切開咗佢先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搞個紅蘿蔔咯噃。紅蘿蔔咧好簡單嘅啫，切片 OK 噶啦。洋葱都係啦，攞咗個定先，跟住咧唔使切太細嘅，一片片咁樣啦。炒鬆個洋葱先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攞少少鹽啦。啲咁都得噶啦，撈個雞先，跟住就放你啲材料落去咯噃，洋葱啦，同埋糖芹嘅。嗱，如果你想再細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拍一拍佢，咁啊啲汁咧就仲出得好啲添。就係咁啦，嗱呢一個咧就一定要包住保鮮紙去醃嘅，同埋咧要放落雪櫃，同埋咧起碼咧就要醃1個鐘嘅。如果你係諗定咗呢一個可樂雞翼你係會整嘅話咧，最好咧醃過夜仲正添，好冇？包起佢。喺等緊嗰個雞翼醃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啲其他嘅材料啦，就係薑啦、蒜頭啦同埋葱嘅。嗱，嗰個葱咧，我哋基本上咧就係要同嗰啲雞翼一齊煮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就唔會切開佢，我哋咧想成紮咁樣去同嗰啲雞翼一齊煮，因為咧最後嗰個葱係唔會 serve 嘅。咁於是乎咧你要揀翻出嚟咧，你切開咗就好煩噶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要一紮咁樣去做。咁但係一紮咧好似好壓定咁樣，有咩方法可以令佢可以冇咁壓定咧？咁你咧就準備一盤熱水啦，咁然後咧將嗰啲葱咧就浸一浸佢，浸一浸，哇好熱好熱，咁啊刀撳一撳佢落去先。好啦，用熱水浸一浸咧，佢哋就會軟身，軟身咧我哋就可以隨便去搞下佢啦。好嗱。呢一個薑同埋蒜頭咧，我就已經搣咗皮啦。咁啊薑咧，其實咧係咁厚嘅，咁我哋要切一切佢咯。我唔想太過厚嘅，咪切一半就 OK 噶啦，就係咁咯。記住咧，用保鮮紙咧
包翻實佢嚇，因為咧薑咧、蒜頭咧喺空氣太耐咧，佢哋會乾啦，乾咗咧咁啲味走晒，咁你又唔好煮噶啦。好，記住咯噃。好啦，個葱咧淋咗噶啦，好快嘅啫。我哋倒咗啲水先。嗱，淋咗個葱，冇問題㗎。OK， 我哋咧將佢好簡單地綁一綁啦。我希望我綁到啦，好大紮啦，因為係咪啊？就搞掂啦，就唔會一枱都係啦，紮埋佢就係咁啦。我哋可以繼續等個雞翼㗎啦。好啦，咁啊雞翼咧經已係醃好咗啦，咁啊而家我哋就去煎一煎佢先。用嗰個平底鑊，咁啊已經係熱咗噶啦，咁我哋咧就放啲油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喺呢個兜入邊咧，你啊揾翻啲雞嚟咯喎。我哋皮咧就向下煎先嘅 ，OK。嗱，你會見到我咧就順住個時針方向擺啲雞翼，點解咧？就因為等我知道咧12點開始嗰隻雞翼咧就係煎先嘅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方法啦嚇。咁等你知道邊個煎先，咁啊邊個要反先啦。由佢哋煎下先。好啦，我就煎咗3分鐘嘅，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而家聞到嗰陣雞翼香味啦嚇，同平時咧你就咁落鹽嘅雞翼香咧係已經唔同啦。我係聞到一啲甜甜嘅蔬菜味嘅，真係好正。好啦，我哋咧反一反佢先。哇，靚仔啦！順翻你擺個方向反佢。呢邊咧我哋煎2分鐘就 OK 啦嚇。煎咗2分鐘，攞翻起佢上嚟先，閂細火，因為我哋要繼續煮嘅喎。好正啦啲雞油。好，開翻呢一個中火啦。咁啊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如果你啲雞翼係唔係太夠油嘅話咧，你可以加翻啲咁多。哇，正啦！我哋首先咧爆翻香啲薑片先。好啦，記唔記得我哋用嚟醃嘢嗰啲蔬菜啊？你可能睇到一半嗰陣時，哇咁嘥嘢嘅呢一個泰山，我梗係唔會啦。我哋呢一個咧係用埋一齊咧去煮個雞翼嘅。而家咧我哋就放佢落去啦。哇，好香啊，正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你可以放啲蒜頭落去咯喎，跟住我哋嘅第2主角可口可樂。嗱，唔好倒晒先，因為咧我哋要放個雞翼落去，我哋睇下咧可唔可以冚到佢㗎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落啲老抽、冰糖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啲雞翼啦。哇，正啊，肯定好好食，已經好香。好，哇，冇晒。跟住記唔記得呢紮葱啊？我哋咧放埋落去，然後再倒埋其餘嘅可樂，跟住冚住個蓋，剩翻條罅，中大火嚇，咁啊，然後咧煮到佢咧啲汁咧開始咧結身啦 ，ready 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個汁咧已經係收到結身啦噃，望一望先，哇，正啊！熄火，哇，啱啱好啦，食得。食嘢啦，哇，好正啊！嗱，其實咧嗰啲紅蘿蔔咧，你都可以食嘅，如果你想嘅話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可以食埋，唔好嘥啊嘛。好，整一隻嚟食下先。哇，一吉就散啦。nice， 唔係，哇！你翹埋手慢慢嘆真係好入味，好好食，太正啦！呢一個進階版嘅可樂雞翼，唔知你有冇興趣試下呢？我覺得呢，真係要你自己唔試都要俾小朋友試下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梗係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揼咗個雞骨，再食過，揼唔到添，揼完。